今日咧就想講啦，因為最近咧我亦都有幾位客人不約而同都係問我同一個問題啊，就係佢哋喺職場上咧總有呢一啲咁樣嘅麻煩嘅同事，工作能力係咪好好咧？都未必嘅。但係佢哋共同嘅特點咧就係佢哋會用一啲突如其來啦，一啲可能誇張嘅一啲語氣咧，最重要咧佢要喺咁多人面前咧去羞辱你啊！譬如開會嘅時候啊，或者你坐喺位好聚精會神做嘢嘅時候啊，佢就會突然之間就走埋嚟咧，佢就會搶白噶啦。開會啦，經常都會聽到咧，譬如有啲嘢咧未交啊。點解你未交啊？我明明已經係上個禮拜交俾咗你噶咯喎。其實好多部門啊，好多同事啊等緊你呢一份嘢喎。類似係咁樣嘅嘢，極度負面嘅一啲説話。咁因為我啲客人咧，全部好好人嘅，咁啊一隻羊咁樣啦。第一個念頭係點樣啊？就係急住去解釋啦。咁其實咧就係個客未俾我啦。其實咧就係個系統壞咗。嗱，你聽唔聽到一個重點啊？重點唔係你嗰個解釋有幾合理，可能你真係嗰個客戶咁交唔到俾你，你咪交唔到，呢個都係好正常啊。重點就係你已經係俾佢控制咗啦，你就俾佢咧嗰個設立嗰個陷阱咧，你喺入邊咧開始喺度掙扎啊。